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天業置業頻道，我係今日嘅主持人 Andy。嗱，今日帶大家睇呢個樓盤呢，就係因為我收到一個短信啊，呢個開發商就係我哋珠海金灣區紅旗鎮嘅啊，佢今日嘅話呢，就發咗個短信俾我，哇，80零萬就可以喺佢嘅小區入邊攞得一套3房2廳2個洗手間。嗱，之前嘅話呢，佢哋賣緊嘅價錢咧都係14500左右嘅，咁啊依家嘅話咧清盤價就去到8000零蚊到9000蚊啦，即係裝修咧就係9000幾嘅，毛坯咧就係8000幾就可以攞低。同埋咧佢本身嘅貨量就唔多噶啦，呢啲全部都現樓啊，即買即辦證，即買即收樓嘅。嗱，翻去我哋港珠澳大橋嘅話咧，又係20分鐘，咁啊同埋去到關口都係20分鐘嘅。喺紅旗鎮呢附近嘅話咧，佢嘅配套咧係非常之齊全噶啦，咁啊。佢隔離啦，就有我哋一個好大嘅公園，就係呢個小區行出去2步啫。啊，咁咧喺我哋側門翻去嘅話咧，過去出到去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紅旗鎮嘅最中心位置、最繁華嘅地段啦。咁啊，睇起行街食嘢，全部都齊晒噶啦。啊，咁咧跟住我哋鏡頭，可以睇睇我哋呢個規劃同埋我哋嘅樓盤先。係啦，依家入嚟我哋售樓部嘅位置啦。同大家講解下我哋呢個區位嘅情況先嚇。依家由我哋黃生幫我哋介紹下。我哋依家個項目位置咧就係屬於紅旗金灣區嘅紅旗鎮展科花園。地理位置嚟講咧，屬於成個珠海嘅地緣中心啦，即係比較方便嘅。從呢度過去市區咧，大概都係揸車25分鐘左右。到香港紅磡大橋可以走紅磡大橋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咧，大概都係半個鐘左右嘅啫。因為我哋呢度出嚟咧2個路口就係珠海大道啦嘛，隔住一條珠海大道對面嘅就係航新城。係。航新城嘅價錢咧就比較貴嘅。依家幾多啊？航新城。係。航新城都係要去到17000或者2萬打上噶啦。咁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咧就係主要就係配套比較成熟啦，大家比較關心嘅飲食啊、行街啊方面嘅。呢度咧就係出嚟隔住湘湖路步行大概係800米左右咧就可以去到最近嘅紅旗嘅商業街正江廣場。呢度咧就平時你要食宵夜啊、燒烤啊都係有噶啦，同埋咧呢度過去新開嘅萬達廣場咧，其實都係10分鐘左右嘅啫。商業睇商業綜合睇咧就萬達或者去航新城，而最方便咧就係我哋門口有個市場。市場大概步行咧100米左右，即係平時周邊嘅居民都喺呢度買餸噶啦。買餸喺度，比較方便。同埋咧最大嘅優點就係我哋呢度環境比較好啦，因為佢前面有個叫球賢公園，係紅旗鎮第一個公園嚟嘅。咁你呢個公園咧就係舊年新開嘅。已經係可以開玩啦。係，平時我哋小區啲業主小朋友都會一放學就會過去對面玩噶啦。對面嘅公園咧，好似平時踢波啊、籃球場、足球場、跑道，平時散步啊、露營都可以嘅。環境比較舒適咯。我哋小區前面咧就有個紅旗公交總站嚟嘅，即係平時入紅旗嘅公交車都會喺呢度經停。呢邊嘅話咧，可唔可以方便我哋轉搭？要轉車，要轉一次車。湖新路口岸，即係嗰個金灣立交嗰度轉一次車，湖新總站。轉一次車。咁啊，醫院啊呢啲啊，學校啊都會有配套啊。我哋小區嘅商鋪樓下咧係有一個因為我呢度屬於湘湖社區啊嘛。湘湖社區醫院，佢係廣東省珠海人民醫院嘅一個社區醫院嚟嘅。即係平時你要感冒發燒啊，睇啲細嘅病，係冇錯。小朋友打下疫苗啊都可以嘅。如果你話可以。要大型嘅醫院咧，就可以去到遵義5院啦。過去揸車大概10到15分鐘左右。三甲醫院喎。係，或者紅旗醫院，或者係航新城嘅廣東省人民醫院。購物咧？購物去邊度咧？買嘢嘅話就大型嘅商場嗰就頭先我哋提到嘅萬達啦，或者係航新城嘅嗰個金灣商都啦。最近嘅紅旗嘅商場就係正江廣場。正江廣場入邊新開過一個彭泰超市啊，比較平嘅。咁而家嘅話咧，我哋嘅依家賣嘅價錢幾多？而家賣緊價錢嘅話咧，精裝大概9500左右，毛坯嘅大概都係8500左右。依家係清盤價。OK， 係啦，咁啊，多謝我哋阿黃生幫我哋介紹呢個規劃圖啊。咁咧，依家我哋睇翻個沙盤嘅位置先。依家呢邊嘅話咧，基本上已經係屬於個清盤嘅狀態啦。呢個小區嘅話咧，總共有9棟嘅樓盤係組成㗎啦。
咁依家嘅話咧，剩低嘅貨就係9棟同埋4棟嘅。咁9棟嘅話咧，依家賣緊都係裝修好嘅啊。咁啊，價錢嘅話咧，大概係9000零蚊度啦。咁依家嘅話咧，4棟咧成棟都係毛坯嘅。咁啊，價錢大概都係8000零蚊度，即係相差1000蚊左右。咁咧，大家都知啦，即係剩低最尾嗰啲貨嘅話咧，基本上都係開發商係比較靚嘅貨先會留到最尾係去賣㗎啦。但係據依家嘅市場嚟睇咧，價錢就肯定係平好多嘅啊。咁依家9棟前面嗰2個單位，1、2單位嘅話咧就係90幾面積嘅，即係2個房，3個房，2個洗手間啦。咁啊，依家嘅話咧03、04嘅話咧都係4個房2個洗手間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如果話揀03、04單位嘅話咧，係直接可以望到山景嘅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山嚟㗎啊。咁啊，佢咧有2個出入口嘅。咁一個出入口嘅話咧係我哋大門呢個位置嘅。啱先黃生都提到嘅。呢個位置嘅話咧，一出嚟就係我哋一個社區嘅醫院啦。咁啊喺呢個位置啦，同埋咧我哋出邊全部都係商鋪嚟嘅。後期如果有啲即係買啲生活用品啊，或者買啲其他雜物啊，喺我哋嘅樓下就可以用到噶啦嚇。咁咧另外嗰個門口嘅話咧，就喺我哋7棟隔離嘅。咁7棟隔離嘅話咧，行出去左手邊就係我哋紅旗嘅最旺一個商圈嚟噶啦。啊，飲飲食食睇戲行街呢啲全部都可以做到嘅。啊，咁呢啲咧就全部都係現樓嚟噶啦，現樓發售啦。一陣我哋上去睇下我哋依家所睇到嘅景色係點樣先啊。OK， 跟住鏡頭上嚟。係啦，我哋依家上到嚟我哋嘅示範單位啦。依家睇下我哋90幾平方，我哋3房2個洗手間先。嗱，入到嚟嘅話咧，開發商已經幫你預留咗一個鞋櫃嘅位置啊。到時嘅話咧，自己可以做一個到頂嘅鞋櫃嚇。跟住嘅話咧，睇埋我哋嘅廚房位置先。呢個廚房嘅話咧，開發商係做埋一個 U 字形嘅設計嚟嘅，留埋一個冰箱位俾你哋嘅啊。好似呢啲咁嘅單位嘅話咧，依家總價80零萬咧就可以攞低噶啦，即係成個紅旗鎮啊最低一個小區嚟嘅。嗱，我哋呢邊嘅話咧係擺埋一個長方形嘅飯台啦。咁啊，後期嘅話咧，如果你人多情況下，可以換成一個圓台都冇問題嘅嚇，坐埋6個8個人都係 OK 嘅。咁呢個大廳嘅開間嘅話咧，都係有3米幾嘅，就比較闊落嘅，同埋佢呢個陽台咧都夠市正啊！望出去嘅話咧，咁佢嘅樓近渠都係非常之闊落噶嚇，有成70幾嘅。再入嚟睇睇我哋入邊嘅3個房同埋2個洗手間嗱。第一個洗手間嘅位置，佢都係做埋一個2段式嘅設計嘅推拉門啦。咁啊，入到嚟嘅話咧，個空間都係完全足夠嘅，同埋咧佢洗手間都有窗嘅嚇，都係明窗嘅。咁咧公室分離做到都比較人性化啦嚇。睇埋我哋第一間房啊，呢個開發商咧就比較叻啲嘅，因為咧佢利用呢個飄窗位嚟做埋一個拍埋嘅嚇，啲床咧全部拍埋一齊，咁嘅話咧佢嘅位置就出得嚟噶啦。呢個擺張台啊，同埋整個衣櫃嘅話咧，個空間都係絕對夠嘅啊。呢間房咧就細少少嘅，因為呢間房好多開發商都係佈建成一個陽台嘅位置嘅。咁陽台位置嘅話咧，佢係送一半面積嘅，所以話咧開發商係為咗偷面積俾你哋嘅啊。最後咧睇埋我哋嘅主人房啦啊，主人房一般都係比較有特色嘅。咁呢個主人房嘅話咧，佢送埋一個飄窗位啊！呢個飄窗位嘅話咧係個 L 型設計嘅，咁啊平時得閒嘅話咧喺度睇下書啊、飲下茶啊、睇下世界啊都冇問題嘅。咁咧好似呢啲咁嘅單位，依家嘅話咧成個紅旗鎮最平一個。咁之前嘅話咧，我哋都同你講過，好多業主賣緊嘅價錢都係去到13000、14000嘅，都係舊年嘅事。我都有啲業主買咗嘅。依家嘅話咧，嗱清盤嘅價錢8000零蚊就可以攞低啊！如果係有朋友中意呢啲咁嘅戶型，同埋中意呢個社區嘅位置嘅話咧，係私信我將資料發俾你哋。